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呢隻 IWC 係 Vintage 嘅，咁應該大約就1970幾年嘅。咁就一個就酒桶形，帶有少少長方形啊，好似 PP 嗰啲 Ellipse 嘅咁嘅形狀啦。一個就暗白色嘅錶面啦，個錶面做得好精緻好靚，你見過啲紋啦，好似有啲直紋有啲橫紋咁樣嘅。咁就唔同光線望落去有唔同嘅感覺啊。立體嘅條字嘅時錶啦，咁啊12點有上2畫嘅。咁就經典嘅兩針啊 ，IWC 個 logo 啊，立體嘅仲有12點位，另外下面啊英文字母啊潦草嘅字啊，簡簡單單好簡潔，比較大隻少少嘅29，乘以呢度就41嘅，所以都算幾大隻，絕對係大過勞力士嘅切利尼啊。18K 白金嘅錶殼啦，個錶殼都做到好好嘅，你見呢度呢個啤數啊004有標數凸起嘅，咁有啲就其實都冇啤數平嘅，全部平嘅，所以呢啲錶睇落立體少少，睇到亦都有少少比較好似多啲咁嘅。多啲金啦，咁個框就冇 logo 嘅，咁就拉絲打磨啦，係咁後面呢度就有個絞頭啊，白金嗰啲印記喺度嘅，咁下面亦都係拉絲打磨嘅，都做得幾唔錯嘅。咁就淨錶頭一個冇盒冇證啊，係啦，咁其實佢就比當時嗰啲勞力士又比較大隻少少，同埋厚少少嘅。咁就上一俾大家睇先，絕對係靚啊！呢錶其實我都係第一次見啦，咁而家就〜呢啲咁嘅形狀嘅錶其實都流行啊，所以就而家就慢慢咁樣都幾貴啊。咁呢個錶就淨錶頭一個，冇盒冇證啊，18,000蚊啦，歡迎換下錶嘅，係啦，絕對係低調得嚟奢華。咁大家記得就訂閱開頻道啊，喺下面留言支持俾 like 同埋分享俾朋友嘅，多謝各位。